歡迎大家收睇戲院門內，我係阿蘇，我係 E-Man，我係阿 Jo。我哋今日講嘅套戲就係叫《我們不是什麼》。歡迎收睇戲院門外。呢個 channel 咧主要係講翻我哋嘅主觀感受，絕對唔係專業影評。如果啱睇嘅話咧，就記住訂閱我哋。我喺呢一度已經冇希望。我可唔係所有人嘅自由？屌你老味，夠噏！我個心真係好痛，好痛啊！呢套戲咧就講述咧2月14號嘅情人節啦，一架雙層巴士喺鬧市之中發生爆炸，造成多人嘅傷亡。關於呢個案情嚴重啦，咁警隊咧就請咗離咗職6年前鑑證專家龍 Sir 協助調查。喺爆炸案嘅死者當中咧，有2具遺體咧係冇呢個家屬認領嘅，佢哋可能係出身於問題家庭嘅輝仔啊，或者俾父親趕走咗嘅陳明希。當警察查到輝仔嘅居所之後，發現劏房門後面寫住當雪崩嘅時候，冇一片雪花係無辜嘅。咁我咧就知其實佢係 based on true story 啦。咁咧其實係原本喺1998年咧，同樣都係情人節咧。咁咧武漢一對同性戀嘅情人就佢哋喺情人節嘅殉情啦，都係喺巴士度策劃咗一個爆炸案啦。咁我估咧導演應該2個角色都係 based on 本身案件嗰2個人嘅。咁因為我睇啲新聞咧就係講一個人嘅形象咧就粗獷啲嘅，就好似農民工。咁另一個咧就係白淨長髮，咁就都符合翻 Anson Kong 同 Anson Bean 嘅造型嘅。咁國際慣例又要問問題啊，佢哋2個殉情嘅地方啊，喺邊個位呢？安樂路花店門口。係咪啊？我即係咪啡粉出面啊？條街名我就唔記得。咁其實 E-Man 都啱啲嘅。咁其實佢係安樂路同呢個熙輝路啊嘅交界之中啊。咁就喺啱啱你所講啦，就係花店同埋啡粉嗰個位嘅。咁都算啱嘅，我覺得。咁你哋覺得套戲好唔好睇啊？我覺得一開頭睇套戲咧係有驚喜嘅。點解有驚喜咧？首先我就係乜嘢劇情簡介都冇睇就入場睇啦。咁我淨係知佢係3級片咁樣啦，我就以為會好血腥啦。咁好彩 so far 都唔係好血腥，因為我好怕睇啲好血腥嘅嘢嘅。咁然之後最有驚喜咧就係一入到去咧，其實最開頭幾個航拍 shot 好平靜咁樣跟住巴士一直駛，跟住之後突然間 boom 爆炸，咁我嚇之後就上黑畫面白色字上 roller， 我覺得幾得意咯，即係呢一種。以為完咗套戲啊！套戲5分鐘。係啊，5分鐘就完。即係我覺得咁嘅做法唔係話佢好新穎，但係首先俾咗個衝擊我先啦。咁我覺得好重要嘅，喺懸疑片揾翻發生咩事嘅時候，你俾咗好大嘅衝擊加懸念，你跟住落去係好緊要嘅。但係睇下咧，我就覺得唔係好對路啦。即係首先懸疑感唔夠啦，跟住我哋陣間再細心啲討論下演技咧，我覺得係呢套戲最大嘅弊病。係，所以我唔係好中意套戲，除咗一開頭嗰個驚喜之外。呢套戲比我預期中好睇嘅，因為個 trailer 咧就剪到係懸疑個 percentage 係多啲嘅，咁咧但係睇睇下其實個故事係一半一半嘅，即係一半係調查啦，一半就係講翻 AK 同埋 Anson Bean 之間嘅感情啦。我係中意睇感情嗰方面多啲嘅，咁因為調查案嘅懸疑感係不大嘅，佢好快就鑽咗條橋啦，咁我哋好快就知其實邊個先係兇手啦。我會覺得佢用插敘呢個方法咧，我覺得個 plot twist 可以再 juicy 啲咯。跟住係咯，演技啦係好大嘅問題，因為會好容易令到你出戲嘅，尤其是呢啲片你 suppose 係要同情個角色，但係我覺得係有少少做唔到咯呢樣嘢。因為我都睇好多佢呢個導演嘅戲啊，咁就睇的士判官啊、伊波拉病毒啊，咁都係早期啲嘅作品啦。咁我近期啲作品都有睇嘅，拆彈專家嗰啲。咁我自己覺得係都一貫嘅做法啦，即係佢係用有限嘅成本，但係拍出
完整嘅故事咁樣。我自己覺得咧，真係個演技真係有啲問題啊！但係其實佢嘅故事其實我自己覺得算完整嘅，即係同埋好表達到，即係我成日都講話好嘅電影係點樣呢？就係有共鳴啦，即係同社會有接軌。你發覺佢講咗好多時下香港發生嘅問題啦，所以我哋遲啲可以再討論下就係呢個位啦。如果未睇呢套戲嘅觀眾呢，咁就可以盡快離開先啦，因為呢，我哋接下來咧就會直接呢個劇透嘅環節啦。咁如果睇完套戲咧，再翻嚟聽我哋嘅影評就 OK 噶啦，係啦。咁我哋直接開波啦，就講演技嘅問題啦。咁我哋由讚開始啦。咁我就自己覺得譚耀文做得幾好嘅，因為佢嗰個角色其實都唔易演㗎。原本以為佢係一個提早退休嘅人士啦，跟住原來佢發現佢係被退休喎，因為一個自己警隊一個醜聞啦，佢自己仲要唔係叫雞，佢係叫我，即係所謂我第一次聽到原來叫呢個同性戀者原來叫做我，原來唔係叫做其他嘅詞語啦，所以我覺得幾得意嘅，令到我認識到一樣嘢咯，叫我一樣嘢。我唔知大家平時有冇聽開啊？跟住另外佢就捲入咗呢個醜聞之後呢，佢就被退休啦。其實佢自己都即係佢嗰種同佢老婆嗰種關係啦，你睇得出係好尷尬啦，尤其是佢嗌交嗰場，同佢老婆阿彭秀慧嗌交嗰場，我覺得係最好睇嘅。我都冇犯法。係啊，你有諗你有冇犯法，但係你冇諗到我仆街。因為佢嗰種好想一心炸死嗰班同僚啦，跟住佢老婆想勸佢唔好炸一下咧，我完全睇得出佢嗰種佢兩個之間嘅火花咯。你哋覺得佢哋演成點啊？你覺得？我覺得如果你話要講好嗰邊咧，咁就只能夠講老一輩嘅演員啦。咁你啱啱講譚耀文做得好啦，咁我就講佢老婆啦。彭秀慧嘅演出咧，即係令我係刮目相看啦。即係我自己冇定性佢係一位好資深嘅演員咁樣啦。哇！今次睇咧，因為好講技巧噶嘛，佢嗰個內心嘅轉變就係自己老公出軌，佢唔係叫雞喎，係叫我喎。咁即係你諗下一個女人係好難接受嗰個程度咧。其實佢嗰場戲好簡單嘅啫，就只係佢冇發好大嘅癲嘅，喺個廳度喺梳化係咁喊，跟住譚耀文就本身喺間房就出咗去。係咁同佢對唔住啦，咁佢就冇好發脾氣，又冇打又鬧嗰種嘅，佢就係嗰種係絕望心死到，你唔好再講對唔住啦，你唔好再同我講呢啲嘢啦，即係已經無言啦，唔知講乜好嗰種絕望。我覺得呢啲對白寫得好好咯，即係好自然啊。佢嗰度未結婚嘅，好似兩個情侶要會講嘅嘢咯，即係上一年紀嘅情侶，跟住之後仲喺啲對白度交代埋點解佢哋會結婚啊，跟住點樣原諒咗一個老公啊。呢啲呢，我覺得完全係做得超好，即係冇好大嘅戲劇張力，但係就好寫實嘅鬧交，我覺得好舒服咯，睇得。我都同意啊，因為咧我自己覺得咧，龍 Sir 同埋佢老婆嘅感情線反而更加打動到我啦，即係佢哋都係短短得兩幕，係類似解釋佢哋嘅關係啦。覺得比較矚目嘅咧就係 AK 嘅老豆同老母啊，咁就係李慧敏同埋袁富華啦。首先李慧敏咧，咁佢就絕對做到 Eddie 嗰種浮游嘅狀態啦。咁佢喺審問室度，你已經見到佢嘅眼神係咁喺周圍望啊，即係佢又做到俾朱柏軒嚇親嗰個樣啦。咁同埋後尾佢同 AK 嘅嗰場戲，我都覺得係做得好好嘅。仆街成日都打我㗎，邊個男人做到我咁撚仆街？俾人指住個鼻嚟屌啊，聲都唔敢聲。咁至於袁富華咧，咁咧我咧就佢喺街市佢講一句對白，因為其實之前咧就有一幕就係 AK 佢話佢老豆性侵佢啊，咁我自己覺得咧嗰一段嘅對白唔係寫得咁好嘅，我覺得係有啲突兀嘅。咁就係去到跳翻去街市嗰一幕咧，咁袁富華佢做老豆啦，佢就講一句就類似話我好耐冇掂你啦，我唔 exactly 講咧嗰句，但係我覺得佢讀嗰句對白咧，佢係你完全感受到佢就係一個卑鄙無恥嘅一個老豆咯。我嗰時睇下 AK 捅佢咧都睇得痛快嘅，講真。咁我諗配角都大致上係咁啦。咁不如我哋講翻主角 AK 同埋 Anson Bean 嘅演技啦。咁我咧就覺得佢哋新演員啦，咁我覺得係單一咗啲嘅。咁佢哋俾我嘅感覺就似係讀啲對白出嚟嘅。嗱，我就覺得佢某啲感情戲又太單調，但係有時有啲又太過火，即係好似佢哋喺隧道互刮嗰度咧，我覺得即我睇到會有少少有啲搞笑，有啲搞笑。呢兩個演員我都睇得多戲嘅，即係 Anson Bean 就睇觸電啦，即係最近就睇
AK 就反而就睇咗七月返歸嘅，咁我自己覺得七月返歸個表現會好啲嘅。咁 N 身邊就覺得觸電咧就比較少講嘢啊，所以都仲好啲，即係佢打鬥比較多啦。咁觸電就喺嗰套戲度。咁我覺得 N 身邊就真係好 N 身邊，即係仲係好挫啊！我個心真係好痛啊！應該係做陰柔嗰邊嘅，即係因為佢哋好中意咧，就將同性戀者就一邊男方就寫嘅剛強啲啊，另外一邊一定係寫陰柔啲啊。咁佢陰柔得嚟又唔知，覺得我唔知係咪對佢有偏見定咩？總之佢嗰種演法就依然好 N 身邊，即係錯晒咁樣嘅感覺咯。咁 AK 我就自己覺得好多位唔知係咪可能我幫佢包底，就可能有機會係後期配音嘅問題啊，因為好多爆炸場景啊，同埋好啲嘈鬧嘅街道上咧，咁好多時候都會採用咗後期配音呢個方法啦。對白咧就好似冇乜感情，就好似讀對白咁樣咧。啱啱佢所講到，咁就譬如地盤嗰幕啦，咁佢就喺度講話，我想要翻啲錢咁樣類似，佢完全都唔似口語，好似讀緊對白咁樣，就好奇怪同埋件事，同埋一啲起伏都冇啊！我想知幾時有糧出？因為我哋啱啱咁啱去到嗰場咧，就係借票場嚟，佢有解釋過 AK 點解嗰個講嘢係冇咁好嘅，因為佢讀得書少啊，所以佢講嘢冇咁叻，但係佢冇咁叻都唔會講到咁樣，即係講到好似個人冇乜情感咁樣，即係俾我感覺上佢冇賦予呢個角色有情感咯，純粹係表達緊件事咯。可能佢唔出聲真係好啲咯，即係好似啱啱我哋事後討論翻話，可能 AK 如果唔出聲佢啞嘅，可能演得仲好，即係講真。E-Man 咧，E-Man 覺得點啊？E-Man 我覺得所有 AK 同埋 N 身邊嘅 fans 真係抱歉啦，因為我覺得佢哋真係演得好麻麻地嘅，完全係演活唔到佢哋本身應該有嗰個角色啊。後日係2月14，我同你第一個情人節。因為兩個角色咧，佢本身個背後嘅故事咧係好完善啦，個情緒起伏係好足夠嘅。即係你如果你係生於呢一個家庭或者有呢啲以往嘅遭遇咧，你每做一樣嘢或者每一場戲咧，都應該要表現到你應有嘅影響出嚟嘅，咁樣先係最貼合呢個人物啦。即係佢每一個選擇都係因為佢以前經歷過呢啲嘢啊嘛。咁譬如我假設啱啱都講過 AK 地盤嗰場戲咧，係好可以表達到呢個人嘅執着嘅唔憤氣嘅剛強啊嘛，即係好市井或者經歷過好多嘢，好受傷嘅小朋友嗌扭計咁咯。係啊，真係啊，尤其是佢講嘢嗰下咧，佢啲表情都有做足嘅，但係個聲線啊個語調咧係好唔符合佢呢個角色啊。好似好後生咁啊！佢講嘢把聲，咁我就覺得唔係個聲唔係好配個樣啦。我依家追糧啊，打工出糧，天經地義。咁呢個咪轉借錢唔還啦，出頭。係啦，地盤嗰場做唔到啦，跟住另外有好多選擇，譬如佢買飯，我覺得有啲 shot 係做得幾好嘅，跟住個人入去呢個劏房，佢嗰間好細間房，即係陰暗嘅位，見到原來香港都有啲咁惡劣嘅環境，佢哋就係社會嘅最底層啊嘛。佢講緊，但我覺得唔似啊。Anson Kong 真係唔似生活喺嗰度啊！即係佢都仲係一個幾型嘅人嘅後生仔，跟住喺度食合味道杯麵，但係佢冇嗰種咧，原來喺出邊捱咗好多苦嗰種感覺咯，即係冇好麻甩、好底下階層嗰種感覺咯。咁而 Anson 邊咧就其實佢個角色就係比較可能細個啲嘅，咁我明嘅，因為佢係啱啱先俾屋企人趕走，跟住同埋同啱啱屋企人講出櫃嗰單嘢啊嘛。咁佢講出櫃嗰單嘢，我覺得拍得完全冇張力，再加有啲兒戲啊，即係就咁攝住張紙擺喺屋企，冇得面對面嘅。但係嗰個可以多啲設計咯，我自己覺得，即係你可以有多少少開門前諗一諗啊，或者即係沉澱下啊嘛。係咯，好兒戲啊！即係表達呢件事。交咗一件事，行咗出去再入翻嚟。好似過場咁咯，因為下一幕就係 AK 喺樓下等佢啊嘛。係啊，佢哋就開始有感情。阿叔啱啱講得好好，就係好挫咁樣咯。即係佢好似係咁提住自己啊！我要好中意呢個對面呢個男仔啊！我要演到我好中意對面嗰個男仔，俾我嘅感覺就係咁咯。所以我睇就係好演，我睇唔到兩個人之間嘅愛或者 chemistry 冇完全冇，即係我就覺得好似好夾硬嚟咁樣咯。幫佢哋包包，因為我覺得exactly 100% 係佢哋嘅錯嘅，因為我覺得劇本我唔知係 cut 咗定點啦，因為其實佢哋兩個之間嘅愛咧，對我嚟講就好似係佢哋就係一啲同是天下淪落人嗰種即係共苦嘅情感，共苦上面之後 build up 咗個感情啦。
跟住但係除此之外，我就睇唔出佢哋有額外嘅愛咯。即係我哋 suppose 係會有個 meet cute 噶嘛，即係可能兩個人相識嘅時候有一幕好 cute 嘅一幕噶嘛。但係我覺得就佢哋就係用籃球場嗰幕之後交代咗之後，佢哋下一秒就一齊咗咯。之後我覺得係有少少快個進展上，好快，其實跳咗好多嘢咯，即係佢跳咗好多。佢明明嗰下係拒絕佢噶嘛，即係話唔要我幅畫嘛，但係你下一秒會發覺點解佢會接納咗佢嘅，即係會喺嗰度個時間線可以跳得好快，我就諗緊係咪導演，因為個片長唔知係咪因為128分鐘2個幾鐘喎，咁我都算長。如果再加長，再鋪排多啲佢哋兩個嘅相遇或者點樣相識嘅話，可能會再更加長啦。所以我覺得就咁，我又選擇咗就 cut 咗嗰段劇情啦。唔知係咪咁嘅原因？風林火山啊！如果 keep 嘅話，係就俾人哋鬧啦，風林火山。同埋我覺得好多情景都係講出嚟咯，靠兩個人嘅對白咯。咁就，但係佢哋係講緊以自身嘅經歷喎，唔係講緊兩個人之間嘅感情喎，所以我就覺得即係好似又係嗰種靠講嚟表達以前 backstory 嘅做法咯。同埋唔止佢哋，因為咧對我嚟講有啲配角都有少少令我出戲嘅。一開始我唔知啦，咁因為佢哋咪重演咗巴士爆炸嘅事件嘅，咁佢哋就下一次咁有好多配角講嘢嘅。咁一開始我唔理解點解佢哋有咁多對白啦，咁後尾即係解釋翻，最後連接翻成件事，即係等觀眾易啲明啦。但係有某啲場景咧，我唔明點解啲配角係有對白嘅，即係好似喺驗屍間驗屍一啲人之後咧，就要特登揾個茄喱啡。即係明明嗰啲，即係佢哋又演得唔好啊，又假或者喊真係好假，跟住就我笑咗嗰下。我唔知而家香港電影係好興咧，中間突然有啲笑位啊，即係我記得中間有的神同麥冬突然之間有一幕係搞笑，係幾好笑喎！我自己幾中意啊，唞氣位。但係就打亂咗成個節奏咯，唞氣位係嘅。屌你老味，夠噏！的神下一幕就係講阿 AK 老母入茶餐廳，即係同佢講話我俾老豆打，之後我就覺得係有少少突兀咯成件事。哦，我覺得節奏掌握上唔係咁好咯，喺處理上冇咁好，但係我覺得一套戲其實有啲位係需要有唞氣位，但係會唔會處理上唔係笑位會好啲咧？我就唔知啦，我就可能係 AK 同埋 Ann 身邊佢哋之間嗰啲 sweet 嘢再加多啲 ，instead of like 加呢啲無謂嘅笑位咯。我自己會覺得咁樣處理會更加好咯，同埋即係又可以交代翻佢哋兩個之間嘅愛啊咁樣咯。但係我認為佢導演應該有個考量，佢想表達更加多社會嘅議題咯。因為其實阿麥冬上去巴士嗰個其實睇過嘅一條片，真係耳熟能詳啦。嗰條片係幾好笑嘅。你冇玩嘢啊？差館喺度，你咪搏炒啫！喂，屌你打晒燈你搏炒你！跟住另外嗰個其實又係講緊，即係香港政府有啲社會問題啦，馬照跑舞照跳嗰種，即係佢表面好似好風光咁樣香港，但係其實已經冇嗰件事噶嘛，即係往日嘅色彩其實冇噶啦，香港已經，但係佢哋認為係依然存在噶嘛，所以其實幾好笑嘅。所以我覺得呢個位貼翻呢啲香港嘅嘢落去，我覺得係舒服嘅。係啊，貼地啲咯。你呢啲位係你話佢處理得好唔好啊？呢個節奏位係真係唔係咁好嘅，真係下一秒就一個咁沉重嘅情節。另外最唔中意個位咧，就係我覺得佢好似有少少兩頭唔到岸啊。首先，如果你係做懸疑嘅話咧，懸疑片咁睇咧，一半咧就懸疑感唔夠啦，因為好快已經穿咗個兇手係邊個啦。咁你穿咗兇手唔緊要，咁你就要揾個動機啊嘛。但係個動機咧又好快會揾到喎。即係冇乜好重要嘅好大嘅原因，就係兩個喺社會好低層好絕望嘅人，係啦，就係咁樣啦。你唔好當懸疑片咁睇，你睇兩個人嘅感情，我又覺得做得唔夠喎。所以我喺我心目中咧就係呢套係有啲兩頭唔到岸咯，所以我就麻麻地啦。我諗緊佢嗰個懸疑位其實可能唔係擺喺嗰度案嘅邊個犯人或者個動機度，反而係咪阿龍哥其實原來到最尾原來佢係泛性戀，因為我真係估唔到，不過牽絲唔夠多咯，即係覺得即係完全你睇唔出佢係泛性戀噶嘛。係咁，但係我自己都覺得，如果你用插敘呢個方法，個 plot twist 可以再大啲，再 juicy 啲咯。即係佢冇一個好大嘅 twist 咯，我覺得。係啊，即係所有嘢都好似係你會 expect 呢樣嘢發生，咁之後就發生咗，跟住再睇之後發生咩事，跟住再即係佢係倒敘噶嘛，之後再睇翻一開始即係爆炸啊咁樣，我覺得就好似好重複咯，好多嘢都，因為你好似所有嘢都睇過，司法
都重演咗2次咁樣。我一開頭咧以為咧係嗰架車每一個乘客咧都係會有啲故事，或者係個幕後兇手有啲原因引咗佢哋上呢架巴士嘅。每個都係我都諗緊係，我諗緊有冇咁嘅原因嘅，但係原來最尾冇。每一個都係同兇手有識咯。因為我睇過另一套戲，我係超級中意嘅，就係叫做《無定向喪心病狂》。呢套係一套黑色幽默嘅電影啦。咁我覺得佢就咁第一個故事已經好正㗎啦，就係講話哇，佢哋嗰架飛機每一個人一路傾下咧，就話啊大家都係免費獲得呢張飛，跟住之後咁啱一定要登上呢架飛機嘅，跟住傾下發現咧，原來全部人都識揸緊呢架飛機嘅機師咯，原來佢策劃墜機咯。即係咁樣就好有戲劇張力，每一個故事都會講少少，譬如有啲人爭人錢啊，有啲人打緊俾銀行啊，有啲人一上車就整隻腳出嚟啊，即係以為係有關，點知原來完全冇關咯。我見呢個電影都嘗試扣翻每一個人嘅，即係例如原來龍 Sir 係見過嗰 pair 情侶嘅，跟住同埋咁我哋一開始見到阿 Anson Bean 識阿 Andrew 啦，咁後尾發現原來 Andrew 又同阿龍 Sir 有關係喎，咁所以佢有嘗試做嗰樣嘢嘅，咁但係我覺得佢哋識唔識又唔係好影響到個劇情咯。就好似佢其中一句講咯，即係話就等於個兇手行兇前去咗邊個廁所，其實對個案情係冇影響。我之前咧，我以為佢嗰個剪接嗰個咪插敘咁嘅形式嘅，我原本以為係個手錶轉移到去邊個咧，就剪到即係視覺咯。但係原來最尾又唔係，即係我諗緊如果轉移不停喺度轉移嗰個手錶，會唔會再好睇啲咧？即係咁我想。佢咁樣會有趣啲咯，因為我哋估緊邊個兇手啊嘛。佢咁樣其實一開始佢就係轉過一次咯，就係 Andrew 俾啊。係啊，之後就冇啦，即係你講緊，我哋一開頭都以為 Andrew 會喺嗰架巴士入邊。我都以為喺入面啊，佢係即係佢會有一個 twist 咯，但係就冇乜其他。所以咧，我覺得咧有啲 highlight 位係本身即係有少少似捉到鹿唔識脫角咯。即係譬如佢可能會揾到入邊有個 AMX 嘅銀包啊嘛，可以唔一開頭俾大家知道原來車遠遠唔見咗銀包嘅，可以倒翻轉嚟剪嘅，即係剪咗話原來有一個女裝嘅銀包，咁我哋就沿住呢個銀包揾係邊個啦。佢發現咦點解呢個女仔好生勾勾喺 office 度嘅？咁跟住之後先發現翻原來呢個女仔話自己幾多號唔見咗個銀包，就再剪翻嗰條Anson Bean偷咗佢銀包呢一個時序落去，咁就會再順啲咯，即係個懸疑感會多啲啊！我自己覺得。咁我覺得導演咧都有好多細節位嘅，咁啊其實2依個 number 就成日出現啦。咁其實有少少咧，佢代講緊咧，佢2依個 number 咧點解得2個人啊嘛，得佢2個人，所以其實佢講緊佢哋嘅世界咧就係得彼此只有剩翻佢哋2個咯。明點解之前真實案件嗰個武漢嗰單嘢係咁啊，同埋嗰個角色係要咁做，因為佢想令自己死得有價值啲啦。跟住其實最諷刺係到幾時社會先會發現呢班人呢？就係正係當有案件同埋牽涉到人命傷亡嘅時候，影響到其他人嘅時候，就會發現到呢2個社會被忽略嘅邊緣人咯。即係如果冇呢啲案件嘅話，其實佢只係一個 number 咯。其實佢因為一開頭我哋揾唔到呢2個人係冇人嚟認領噶嘛，連名都冇咯。同埋佢最尾你見到佢手嗰個，佢係咪帶住時間嘅？佢時間停止咗嗰度啦。同埋佢嘅證物牌係520咯，你睇得出係即係普通話嘅愛你咯。520都有留意到，好明顯啊，因為同埋我覺得令我會反思另一樣嘢咧，就係其實個時代都變遷得好緊要啊！即係譬如佢講緊98年啦、28年前啦，尤其是仲要喺內地啦，咁就係譬如男同性戀係為世不容嘅。我相信當年個社會風氣會更加勁啦。就係其實放喺28年嘅後嘅今日都冇進步到。我覺得有進步到喎，事實上，就算你擺喺而家嘅話，可能即係好似戲咁所講，如果好似懶係開明咁樣，即係而家我哋所有人都話接受到。但係如果實際即係設身處地，即係如果係你個仔嘅話，可能你未必接受到。即係表面開明，但係其實一啲都唔開明咯。講就 liberal， 做就羅靚圖。我自己個感受就係，我唔講話，譬如我個仔或者我個女會咁樣啦，而係社會對以前係直頭，就算唔關你自己事啊，唔係你自己嘅親人啦，都會有歧視呢樣嘢噶嘛。但係起碼我覺得到今時今日咧，我覺得呢啲反應或者呢啲聲音係細咗好多先咯。即係你唔會歧視人哋咯，即係
當然你講到自己親人或者自己個仔、自己個女呢個感受就另一個層次啦，就另一個話題啦。同埋你見到戲入面 AK 同埋 Ann 身邊佢哋係拖手㗎嘛，會喺街邊，即係其實佢已經即係講話佢哋自己係唔 shame of themselves 係會即係公眾拖手啊或者射啊，唔理人目光咯。雖然俾人鬧啦，但係佢哋起碼佢敢做呢樣嘢，同埋我覺得呢套戲對即係 LGBT 啊嘅貢獻啦，即係佢向大眾介紹咗 pansexual 呢樣嘢啊，同埋佢都有少少講到即係可能同性戀即係性工作者嘅嘢啊，或者佢哋 HIV 啊性病啊咁嘅呢啲嘢嘅。咁我覺得因為教育係需要20年㗎嘛，咁我覺得呢套電影就即係介紹，跟住我哋之後希望有進步啦。呢方面同埋細節位咧，我留意到咧，佢哋會 share T-shirt 着嘅，因為我記得係對到嗰一幕咧，Anson Kong 咧就着住一件藍色有圖片嘅一個 T-shirt， 之後嗰幕咧就係變咗 Anson Bean 喺 7-Eleven 出面着嗰件衫喎。之後所以我覺得佢哋喺連咧服裝上面都係有細心位嘅，同埋我留意到 Anson Kong 佢哋籃球嗰幕有2幕嘅，Anson Kong 都係着同一套衫。咁其實佢入面嘅角色嘅 suppose 係好窮噶嘛？呢啲都關導演事嘅，即係因為邱禮濤都係一個好成熟嘅導演啦。咁當然佢一定會有佢嘅根基喺度咯，即係所以一定會好完整咯，即係好工整咯，所有嘢唔會話有好大嘅錯誤咁樣咯。係只不過係我哋唔係好中意入邊嘅演技或者少少情節咁樣咯。你哋中意恰鳩我哋啲老實人，當我太傷心嘅時候。好多人都要死。我哋見到佢哋爆炸都係喺熙輝路同埋安樂路交界啦，即係其實都唔係暗示嘅，都好明顯講緊就係熙輝路就係兩個 Anson Bean 同 Anson Kong 喺戲入邊嘅名噶嘛，佢哋兩個加埋就係最尾共同體啦，一齊嘅生命啦，跟住一齊完結，點樣完結就係佢哋心目中安樂咁樣完結咯。仲有2月14號喎，最諷刺就係第一同埋唯一嘅情人節。係啊，唯一嘅情人節啦，真係。因為我哋去嗰場係借票場啦，咁我記得 E-Man 咧佢有問導演講話點解個片名叫我們不是什麼嘅，咁可以解釋下 E-Man， 咁去聽下個導演點答。我有問佢係咪代表住喺呢個咁宏大嘅社會都係好微細，都係好虛無縹緲咁樣啦。咁佢就話佢有另一個解讀嘅，就係我們不是什麼咧，就係好似廣東話。即係我哋唔係啲咩啊咁樣啦，即係佢覺得好地嘅呢個講法係我哋唔係啲咩嚟㗎咁樣。即係首先第一個講法係咁樣，第二個講法咧就係佢話呢個我們可以係代表住，譬如而家好多人會講 LGBT 啦，即係我哋又唔係好多標籤啊，呢啲係世間俾呢一類型性取向嘅人嘅標籤嚟㗎嘛，但係佢就係講緊係。其實你唔使俾呢啲標籤我哋咯，即係我哋都係人嚟嘅啫嘛，講真。即係去標籤化咯，即係好似一個。係啊，點解話呢類人咧就係 TB，點解呢類人咧就係 TBG 咁樣？其實係可以搣走呢啲標籤咯。佢哋只不過係中意女仔嘅人啊嘛，但係佢哋都係人嚟噶嘛，我哋唔使刻意去 label 咗佢哋係咩，即係好似分開咗我哋同佢哋呢一個界線咁咯，即係應該要呢個界線模糊化。去晒啲標籤就係佢想表達嘅嘢。即係其實你啱啱講到話唔想標籤咧，其實套戲反而佢落咗好多標籤啦，所以正係諷刺緊嗰個戲名，即係話死變態啊、死基佬啊，即係其實呢啲都係一個標籤嚟啊嘛，佢就其實正係呼應翻套戲嘅戲名咯，就係。又嚟到緊張而隆重嘅比分環節啦，咁你哋會俾幾多分呢？5分，唉，我狠啲嘅。因為我覺得即係呢個導演係好有歷練嘅導演啦，咁成套戲咧最大嘅問題都係演技問題，而且個懸疑感都唔夠嘅。咁當然啦，你話鏡頭啊、顏色啊、所有嘢接唔接啊、連唔連貫咧係冇問題嘅。呢個導演係有佢嘅功力喺度嘅。睇翻少資料，佢用自資800萬拍呢套戲，其實好而家拍勁嘅就真係好平㗎啦，800萬拍套戲喎。5分滿分咧，我只可以俾到2.5分咯。係，但係始終我哋貫徹我哋嘅頻道嘅宗旨就係一定要支持慢撐港產片，慢撐港產片，所以一定要入場睇嘅，2.5分啦。5分滿分，我俾3分啦。我就同 E-Man 調翻轉嘅，我就反而係唔係好中意前半段嘅。
咁我喺後半段咧，由李慧敏出場嘅時候，我先入翻戲，我覺得即係真係入戲肉啦。跟住我就真係進入到個世界。之後同埋因為我好記得有一幕咧，就係街市AK 捅佢老豆嗰幕咧，個音樂好中意啊！佢用嗰啲 Tango 嘅音樂咧，嗰啲手風琴音樂啊，咁咁都俾你留意到。係啊，唔係因為我留意到嘅係咧，因為我留意到前半段咧，佢都有用 Tango 音樂嘅。就係龍 Sir 同埋 Andrew 嗰一幕，咁咪有啲好係啦，好 moody 嘅音樂嘅，但係我就覺得有少少唔係好襯咯。之後去到後尾，佢就用翻同樣音樂啦，喺唔同嘅場景用，就反而顯到佢個張力，我覺得係運用得幾好嘅。咁一樣啦，我覺得劇本同埋演技上都爭少少嘅。咁所以3分，我會俾呢套戲3.5分嘅，因為咧呢套戲我覺得又係講到好多社會問題，跟住睇得出其實香港其實表面風光，但係其實已經冇咗往日嘅色彩。其實呢套戲正正就係講出呢個問題啦。嗰種嬲係非常之恐怖。我覺得咧演技方面真係有啲演員咧有好有唔好啦。咁樣我覺得新嘅演員族其實係因為冇可能演第一套就即刻好噶嘛，所以佢需要磨練嘅，即係我相信，因為其實佢哋都有演得好嘅時間嘅。因為之前Anson Bean 又演呢個觸電啦，幾好啊，因為佢冇乜對白嘅，希望佢之後冇咁錯啦。呢個角色都真係難演嘅，係難演嘅，因為其實如果演得好嘅，即係香港嚟講演得好呢類型嘅角色，咁我覺得演得比較好嘅就其實係應該就係得叔叔。嗰套戲嗰2個演員啦，咁當然啦，春光乍泄都係好經典啦，即係講男同性戀都好好嘅。除咗 Anson Bean 之外咧，其實 AK 咧之前都有啲戲演得幾好嘅，即係例如7月返歸，其實我覺得佢演技都好過呢一套嘅。但係唔知係唔係導演，因為其實邱禮濤出咗名就揸啲時間揸得好緊啦，即係成本效益問題啊！佢就如果冇記錯，佢應該用咗16日嚟拍嘅，即係哇咁，所以係其實係快嘅16組係，所以佢拿捏得好勁啊！因為你諗下，王家衛係磨咗幾個月先拍到《春光乍泄》噶嘛。咁佢哋好就一定係進入咗個狀態先開始拍噶咯，應該。因為我直情記得話，邱導演咧曾經有講過咧，就係話最快拍攝嗰個記錄就係9日嘅，咁就係我不賣身，我賣子宮。咁呢套戲又好快，所以其實佢掌握時間啊，同埋所有成本效益方面咧，佢係好強嘅，所以佢係。所以多數咧，佢之前拍啲戲咧，多數都係賺錢嘅。所以佢而家自己咧斥資800萬出嚟拍咧，其實佢預咗。即係想拍自己嘅嘢，因為其實呢套戲唔會上到大陸，應該唔會上到星馬，即係新加坡同埋馬來西亞嘅，睇落去都唔會上到嘅。所以其實我覺得佢預咗呢一部，我唔知算唔算蝕啦。總之佢嘅市場就好目標一致，就係喺香港度咯。所以我哋要多多支持佢咯。佢唔上大陸嘅話，佢就即係所謂真正嘅港產片咯。因為有啲港產片就算佢唔係合拍片，佢都可以有機會上到去大陸啊或者其他市場噶嘛。但係呢套就可能比較難啲啦。我真係好希望咧。而家拍香港電影嘅人咧係唔使蝕錢咯，咁樣先至會長拍長有咯。你講啲祝賀説話，咁我都講少少咯。咁我都希望香港嘅新演員可以更加演得更加好啦。咁樣我都希望多啲呢啲議題，即係關於同性議題嘅電影出現。我哋又祝復活節快樂啊，好唔好啊？好，復活節快樂，拜拜，拜拜。復活節快樂！如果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 啊！share 啦，同埋訂閱我哋 channel，就咁，下次再見，拜拜。